各位，我哋而家身處喺新加坡機場，咁但係咧，我哋個目的地咧就唔係新加坡，而係馬爾代夫。咁今次咧雖然唔係同另一半去啦，咁即係同屋企人去。咁今次我哋去馬爾代夫嘅方法咧，就係今朝我哋由香港啦搭飛機嚟到新加坡轉機。咁跟住我哋而家就喺新加坡咧，就再等轉機去馬累，即係馬爾代夫嘅城市啦。咁我哋今晚咧就會喺馬累度咧就住一晚，咁聽朝先會入到我哋嘅即係我哋嘅最終目的地就係一間我哋可以住到水上屋嘅酒店。咁我哋轉頭見啦，拜拜。A few moments later，第一晚我哋喺馬爾代夫當地時間10點鐘落機，一出嚟個大堂就會見到好多酒店人員舉住個牌仔等住旅客，集齊人就一齊出發去酒店，第二日再去島。早晨啊，各位，而家係6點鐘，我哋而家要準備出發去卡迪馬。第二日都係由酒店安排車，我哋去機場 check in， 再去搭水上飛機。好多人問我唔識得游水又驚水，做咩要嚟馬爾代夫？係因為成日都聽人哋講呢一度好靚，人生中一定要嚟一次，所以我都將佢放咗喺我個 bucket list 之一。唔玩水都要嚟享受一下㗎嘛。我哋而家係7點鐘，我哋今朝6點鐘咧已經喺酒店出發嚟呢一度搭呢個水上飛機，而家就喺度等緊 boarding 啦。咁我哋入去島咧，其實有2個方法嘅，一個咧就係搭船啦，另外一個咧就係搭呢個水上飛機。但係因為我哋都未試過搭水上飛機，所以我哋就揀咗呢個方法入去。我哋今次咧其實成個trip 咧就係由呢一個 agent 幫我哋全部安排，因為我哋就係全包嘢，咁所以所有嘅嘢都唔使我哋特登去訂，只要同 agent confirm 就咁跟住我哋轉頭入去就會開箱間酒店嘅設施啦，同埋間房。轉頭見。終於到咗我哋嘅酒店 Candyman 啦！一入到嚟就係佢哋嘅 headquarter 同 reception， 一開始就會有 staff 同我哋講 briefing。我哋喺呢度總共 book 咗4晚，而家就嚟講下我哋預訂咗嘅全包模式包咗啲咩啦。首先，佢哋嘅早午晚餐都可以喺佢哋所有餐廳享用，有2間自助餐形式嘅餐廳 Flavor 同埋 Zest， 但我自己覺得每日嘅款式其實都係差唔多，只會間唔中有1至2款唔同。夜晚可以去另外3間單點嘅餐廳 Sea Dragon、Asuri 同埋 Smoke， 佢哋都有免費嘅 menu 同付費嘅 menu， 視乎你想食邊一樣。同埋佢都會有 live 可以聽，但係如果你想 high tea 嘅話，就要另外再付費啦。另外島上亦都有2間酒吧 Breeze 同埋 Beach Club， 佢哋嘅隔離都會有個泳池，基本上啲嘢飲同埋酒都係免費嘅，最緊要係你飲到。但係啲嘢食就唔會包啦，間唔中都會有 party 或者 DJ 活動。嚟到馬爾代夫當然要玩水上活動啦，所有嘅水上活動都要到 Aquaholic 度 book， 可以每日 book 指定時間出海浮潛，所有嘅浮潛裝備都係免費租用，獨木舟同埋直立板都可以玩，但設備有限，同埋佢送咗個 Sunset Cruise 俾我哋，但係時間就由佢決定。至於其他水上活動都係一律收費，可以參考翻佢哋官方網站。至於島上面嘅交通，一共有3個方法。第一個係酒店會提供2條循環線嘅 shuttle bus， 第二就係你可以租用單車，一日係6蚊美金。第三就當然係靠你對腳去行啦。
不過個島就真係好大，所以我通常都會用第一個方法就係搭佢嘅 shuttle bus。活動方面，Kendima 仲有24小時嘅健身房，你可以玩網球、足球、羽毛球、沙灘排球、瑜伽，同埋另外仲有適合小朋友嘅兒童俱樂部。另外都有 SPA 可以做。我哋全包嘅模式送咗一次30分鐘嘅肩頸按摩。除咗呢樣之外，去馬爾代夫嘅通常都好中意影相。佢哋有間 Snap Studio 可以提供到攝影同埋化妝服務。呢啲當然係要自費同埋預訂啦。我哋嘅全包模式只係包咗一次嘅20分鐘拍攝同埋31張相。酒店嘅設施就講到呢度先，遲啲有再補充。Hello， 大家好，我而家咧就嚟帶大家開箱一下我哋嘅水上 villa 啦。咁咧，我呢度身後咧就會見到成排嘅水上 villa。好彩我就係住喺呢一度其中一間。咁我而家就嚟帶大家入去開箱一下。咁其實入到嚟間房呢，其實一眼已經睇到晒所有嘢㗎啦。咁因為我哋係3個人一間房啦，所以係1張雙人床加1張沙發床。跟住門口隔離呢，其實呢就有個 mini bar 啦。咁佢 mini bar 入邊嘅嘢呢，都係 free 嘅，全部都可以飲，包括啤酒。呢度會有按摩池啦，跟住呢都會有2張凳啦。會有2張太陽椅啦，你可以喺度曬太陽啦，唔需要出去都 OK 嘅。跟住同埋呢度有張梯，作用係乜嘢啊？就係可以俾你即刻跳落海。跟住佢嘅廁所都係個重點，一入嚟呢就會見到一個浴缸，超大嘅浴缸。跟住呢度係企缸啦，跟住呢度都會見到大大嘅海啊！咁呢日下午嘅行程，我屋企人都去晒浮潛啦。至於我就未敢喺第一日就去浮潛，要做下心理準備先。咁所以我就留咗喺房度浸咗個按摩池。另外，我哋因為呢一間房係向西面啊，咁所以咧我可以睇到一個好靚嘅日落。同埋因為我哋朝頭早太早出門啦，所以我哋都想休息。我哋食完個晚飯，我哋就去咗吧飲咗杯嘢，之後就返房啦。今日出咗嚟睇日落，不過一半成功，一半失敗。聽日會繼續。睇完個日出之後，我哋去咗食一個好豐富嘅早餐，因為諗住食完早餐之後去玩獨木舟。快又去到飲嘢嗰度，係啦。咁但係咧，如果你要過去嗰邊咧，要穿個橋底。你平時向前爬咁爬啊嘛，調轉咪調翻轉咯。插你喺自己個心口插支杖落去，推翻向前，係，跟住係啊。哇！我好好啊，我覺得我自己。Oh my god！ Happy！ 我都好攰，有冇講你嘅大佬？好攰啊！A few moments later. Hello，香港降落山，我哋而家準備出發。
3個人，我哋係2個人坐一次，跟住1個人坐一次，大概好似900幾蚊一日。好貴啊！最緊要人定。咁應該冇事嘅，同埋佢話唔會跌落水咯。我哋而家出發啦，緊唔緊張啊你？我唔緊張，我有啲緊張。佢講完啲 instruction 之後，我就有啲緊張，好緊張啦！佢愛大髀啊！I see what he loves about you. You're so perfect. Hope you know that you got everything. I'm so jealous of you taking the best of it. It should be me, but it's not. Wish I could care less, but I'm so jealous of you. 望下呢度先，好遠啦！突然之間佢突然間喐咗一下，我都 feel 到。咁樣落海真係好得人驚喎！你喺上面唔好阻埋自己嘅嘢得唔得？我想講咧，請乜佢要同我哋 say hi，我哋都佢見到我哋。好靚 ！Hi Hi Oh my god！佢架車哇！我原來係咁樣叫我哋嘅喎！Oh my god！好搞笑啊！佢頭先喺度揈緊條繩啦，跟住就叫我哋回憶翻佢究竟 OK 唔 OK？ 好靚啊！係喺我哋左手邊，我哋咁樣見到個降落傘應該。喂，好遠啊！我成日覺得，我唔知去咗邊，我哋覺得我哋離咗我哋嘅島好遠啊！馬爾代夫好正啊！Hello 各位，我已經玩完 parasailing 啦，跟住就翻到 V 啦，跟住就沖涼，跟住而家又到睇日落嘅時間啦。咁今晚呢，我哋就 book 咗一間中菜啦，叫做 Sea Dragon。咁而家就等到8點半，我哋就可以去食飯啦。我想講，我而家第2日，我隻腳已經曬黑咗啦，其實係曬傷咗。我哋而家出去食晚餐。我想講，其實夜晚望上天好靚，因為其實有勁多星星。好嘢，好嘢，聽到。好香，佢轉炒得好香咯，係啊，佢入味好腍喎，係啊，爽口喎。
我哋已經食完呢個中餐啊，我覺得一定會好過自助餐，因為自助餐嚟嚟去去都一樣。食完個晚飯都已經差唔多10點鐘啦，所以我哋就返房休息。呢條片就去到呢一度啦，我哋下條片再見。